4月25日，2025年，主該夜聖母嘅訊息。親愛嘅孩子們，唔和平、自私自利同罪惡嘅歪風，正係捉住好多嘅心靈，將佢哋引向唔和平同埋喪亡。呢個就係點解我正係呼喚你哋，小孩子們歸向天主，並歸向祈禱，咁樣為你哋嘅內心同為你哋所居住嘅土地都係有好處。我愛你哋，小孩子們，呢個就係點解我唔會厭倦咁呼喚你哋歸依。感謝你哋回應我嘅呼喚。聖母愛我哋，喺呢個4月所發生嘅，為我哋教會教宗方濟各去世，跟住開始就係要選新嘅教宗。因住之前都有過呢套戲教宗選戰，令到好多人開始好多嘅疑惑，加上傳媒好多嘅人喺度講出邊個將會成為呢一個未來嘅教宗，開始有唔同嘅聲音，開始喺呢度講出好多，令到人包括當事人相信佢受到好多嘅委屈，亦都同時喺國際裏頭因住美國總統嘅呢一個經濟嘅制裁，呢啲加好多嘅徵稅，但係俾呢個世界好唔和平，有好多人開始講好多嘅嘢。今日可以話我哋如果淨係堅持自己係一個物質，係一個利益，係一個權勢嘅講法，我哋搵唔到和平，因為互相攻擊，互相抹黑對方。我哋喺生活裏頭，我哋會唔會都係因為我哋所處嘅環境，我哋堅持嘅呢啲我哋嘅睇法，我哋冇能力去接受同我哋唔同嘅意見，我哋流於呢啲個人嘅堅持。所以聖母提醒我哋，遇到個小孩子，我哋要聽嘅唔係以為自己我有好偉大嘅理論，我睇嘅一切都係正確。我睇唔到人哋，我唔關心人哋。相反，我哋要投向天主。如果我哋真係進入去呢個內心，我哋讓自己平靜喺天主嘅懷抱裏頭，我哋會揾尋呢一份天意。人有人意，我有我意，好難有和平。唯有天意令到我哋能夠懂得去愛，去尊重，去互相接納。所以聖母要求我哋做一個小孩子，做一個真係歸向天主、投向天主嘅人，讓我哋嘅心有喺天主之內有呢份嘅平安，唔好俾呢個世界，唔好俾呢啲唔同嘅我哋因住一啲我哋所想嘅，我哋扭曲呢個事實，或者我哋將某一邊嘅少少嘅我哋認為嘅嘢擴大，讓我哋嘅心，無論喺一啲我哋而家睇到呢啲經濟上面嘅，或者喺呢個選教宗嘅過程，今日到咗今日，我哋仍然聽到好多嘅人講好多嘅說話，有人好正面講出喺祈禱之中，喺聖神之內，大家有呢份嘅平安。我哋唔係要達到我哋嘅目的，係我哋要開放於天主聖神，讓我哋喺我哋嘅生活裏頭都能夠放低我哋自己，能夠進入內心去聽天主，去跟從天主。願聖母佢在世嘅生命都教育我哋，讓我哋真係喺主之內，我哋離開呢一種唔平安、唔尊重，相反你係基於天主嘅愛去接納。